跟翻好似國青咁樣，可能我哋可以喺今日嗰個會議裏面講翻。咁另外就會係喺呢一個隊喺呢個分隊裏面咧2至3組咧，咁其實可能亦都會好似國青咁樣啦，會選翻一個隊嘅隊長嚇。咁需要主要正副隊長亦都係喺呢個會議裏面可以大家商量一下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今日嘅議題今日嗰個會議其實就係話講翻分個組別啦，同埋分個隊啦，同埋分個組別嘅。咁另外就會傾翻我哋喺嚟緊譬如每一個月，因為喺1月份開會嗰陣時都講過話，大約喺每一個月都可能會有1至2次嗰個會議嘅。咁嗰個議題其實就會由翻，如果係可以嘅話，我哋分咗隊咧，咁其實嗰個議題就會喺我哋自己去諗翻呢個議題係咩啦。咁而喺2隊裏面再討論翻呢個議題嘅。咁所以其實今次就會有3個嗰個開會嗰個